坐裏邊都得嘅，坐戶外也可以。哦，而家變咗太子爺掌舵嘅喎。我記得以前咧係一個叔叔嚟淥粉淥麵嘅，而家可能叔叔退休啦。我估嗰個應該係佢個仔喎，好後生。睇下會唔會有冇唔同係遊覽整個廣東一個核心或者講大灣區啦，一個精華嘅濃縮嚟嘅，集各地方嘅力量。觀眾早晨，而家朝頭早8點都未夠，我又嚟食早餐啦。咁啊，我所在位置係日德路。點解呢排成日會食早餐咧？拍攝食早餐咧，其實一個好大原因就係天氣實在太熱啦。去到中午嘅時候咧，係唔適合逗留喺戶外嘅。咁所以咧，今日我又繼續帶大家去食下嗰啲冇裝修冇環境嘅即係小食店啊！呢一度最近地鐵站，日德路左手邊地鐵站啊，6號線。咁大家如果有睇早幾日我哋喺北京路嗰條影片，同個女去食冰嗰集咧，我哋咪喺海珠廣場嗰度飲茶嘅。其實喺嗰度過嚟呢度咧，一個地鐵站就足以㗎啦。咁啊，甚至乎你選擇行路都可以嘅。哇！嗰啲搭客仔喺度爭地盤啊！我唔係爭地盤，係搶下。係啊，依家仲有呢啲嘅，日德路就會揾到嘅。咁喺日德路呢度咧，主要係賣海味啦，相信各位觀眾好熟悉㗎啦。咁喺呢度咧，亦都會有好多本地美食嘅啫。呢個唔係啊，不過佢都開咗好多年㗎啦。要食嘅小食店咧，就喺前邊行過去，喺舊部前嗰度啊，行大概5-6分鐘到啦。咁中間係會經過石室聖心大教堂嘅。喺呢邊咧做工嘅人會比較多啊，咁啊有幾種人嘅，第一種係老闆啦、小老闆啦，第二種係幫人打工㗎啦，即係搬下貨啊咁樣嘅。咁啊佢哋咧就梗係要早過老闆翻工㗎啦，所以咪過嚟食個早餐先咯。咁當然啦，仲有一種咧就係當地嘅居民啦。我認為喺某種意義上嚟講，日德路唔算係西關，因為我哋認為西關咧係喺嗰8條橋度圍繞住嗰8條橋嘅區域嚟嘅，咁呢度係冇嘅。咁呢度係屬於越秀區，亦都唔屬於荔灣區。咁啊，所以咧即便如此啦嚇，都係會幾有舊廣州嘅感覺嘅。呢邊係舊路咧，其實外邊咧係大馬路嚟嘅。如果大家翻到嚟日德路附近遊玩咧，餐廳我推薦咧有幾個食早餐啊，呢個係其中一個，或者講叫第一個。咁啊，石磨拉腸好好食嘅，咁樣坐喺路邊食嘅啦。哇！腸粉咧就唔係嗰種巢皮腸粉嚟嘅，係睇上係會比較爽口嗰種，但係都好食嘅，都好食嘅，但係就唔係最舊式嗰種做法咯。咁我咧就會去前邊嗰間叫佩記小食。如果如果等陣佩記小食都冇位咧，我就翻返去先頭嗰度食早餐。咁除此之外咧，仲有好多好似呢一種嘅，咁我哋會少啲選擇呢啲，因為唔夠地道風味嘅呢個啊。同埋呢度咧係有小學㗎，就係我先頭所講嘅舊部前小學。咁呢間小學咧喺我讀小學嘅時候咧，其實好勁嘅喺廣州。咁依家就因為教育越嚟越好啊，就冇以前咁勁啦呢個小學。咁啊，但係都唔差㗎。至於呢邊啲舊街舊巷咧，等我食完早餐先至翻過嚟同大家慢慢睇啊。嗰度都好火爆㗎。到翻學嘅時候啊，咁啲家長啊帶小朋友翻學嘅，開住部電雞咁啊，飛嚟飛去嘅，其實都唔係太好啊。而且咧睇新聞咧，連呢啲咁嘅風氣咧都傳到落香港啊。係啊，警察先生捉都捉唔切啊，希望千祈
唔好蔓延開去。早排去香港嘛，咁啊系統社交平台會推送好多香港的事情俾我㗎，見到有至少2張相，嗰啲人咧係帶埋嗰啲電動自行車去坐港鐵啊，係非常之危險，喺內地絕對不容嘅，因為佢嗰個電池一着火咧喺港鐵度，哇不堪，後果不堪啊，好恐怖啊！冇錯啦，呢度就係小學又有冇觀眾。以前喺一德路住嘅時候，小朋友係喺度讀書㗎。咁你咧就可以印證到我先頭講嗰啲嘢啱唔啱啦？係咪好學校先一德路呢間舊步前小學啊？咁啊，我要食嘅地方喺前邊望右轉。我知道返學時間呢度係人多，但係諗唔到咁多。有啲有一部電雞過嚟咁，講明咧其實佢哋都唔係喺呢度附近住嘅，即係為咗入呢間學校咧，可能喺度先置咗業，咁然之後咧先至入讀咗啦，咁啊賣咗佢咁啦。係啊，咦？好似行錯路嘅咧，點解好似唔見咗嘅咧？哼，弊啦！好啦，就喺呢度啦，咁啊都仲有位喎，好彩嘅。坐裏邊都得嘅，坐戶外也可以。哦，而家變咗太子爺掌堂嘞喎。我嘅早餐就到咗啦，今次咧食得唔同少少啊，唔好又要牛腩河粉啦，伊麵底的豬腸，咁呢個係不分大小嘅21蚊，葱咧就咁擺喺上邊，非常之好啊！呢排 quota 夠可以食翻啲豬腸，試下豬腸先啦，唔算太肥嘅，非常入味，非常入味。咁至於你話嗰啲腥味，梗係冇嘅，有人哋啲文夠咧，係咪？都唔會咁多人喺度食啦。我記得以前咧係一個阿叔叔嚟淥粉淥麵嘅，而家可能叔叔退休啦。我估嗰個應該係佢仔喎，好後生。睇下會唔會有冇唔同，都好食啲伊麵。佢淥得啲時間把握得好啊，太耐咧你又會，佢又會軟啊，冇咬口啊。覺得唔夠時間咧，又好似唔入味咁。呢個好都幾有咬口，好似食緊一個咩嘢？可能有觀眾未食過伊麵嘅，會唔會啊？應該唔會嘅。但如果真係有咧，伊麵似咩？似即食麵啊！據說咧，即食麵咧都係由伊麵開始諗出嚟，聯想到咁樣嘅一個做法嘅。同埋種好食嘅即食麵咧，佢係一定要煮過嘅。伊麵都係要煮過，唔係淨係浸就得嘅。好奇怪，中意食又怕佢太大負擔。咁呢個係幾好嘅，啲味又夠入得到嘅，同埋唔係淨係嗰啲味料嘅味道咯，即係唔會燜到過晒火，有少量咬口，但係又唔會太肥。呢啲係功夫菜嚟嘅。我面前呢條路叫白米巷，都唔叫路啊！咁究竟一德路以前係做咩嘅咧？咁有段古講嘅，等我食埋先。同我仔仲喺度慢慢探緊佢早餐啊！因為而家至少廣州其他地方我唔知。呢個熊仔上課係8點半嘅，但係呢啲考勤冇以前咁苛刻㗎。以前咧你遲到咧就冇咗3個學生做，咪玩完㗎。依家好似冇咁苛刻嘅。即係晏啲其實冇乜所謂，尤其如果落雨嘅話。不過有時候咧，同個老婆出去外邊，咁我哋都係盡量就翻啲時間，唔好咁啱撞正啲同學仔、小學生翻學嘅。我食飽飽，大家睇上個店啦。咁啊，我就覺得係有廣州風味嘅，係好好食嘅，亦都唔容易揾到伊麵喎。豬腸又煮得咁好。咁但係我都係中意食翻
牛腩粉好啲啦，唔係唔好食啊，真係唔係唔好食。我食過咁多豬腸或及其伊麵嘅嘢咧，呢度幾乎已經係最好㗎啦。係講古仔嘅時候，而家我行緊呢條路咧，就叫做白米巷，咁啊連通外邊大德路咧，應該係。咁咧，以前咧廣州咧最輝煌嘅時候咧，反而就係清朝啊一口通關啊，即使話全中國嘅貨物咧都係要經過廣州賣出去嘅。而喺嗰個時候咧，確實亦都為廣州咧留低咗好多有歷史嘅建築物啦，行前少少嘅石室聖心大教堂啦，法國人起嘅，又或者沙面島啦，咁啊法國同埋英國噶啦，仲有大鐘樓啦，其實一路都用到而家，甚至乎再後少少民國初期咧，都仲有好多海外華僑啊翻嚟啊，起咗一啲高樓大廈嘅。咁我老婆成日講咧，就話咧睇有啲影片啊，紐約嗰啲嘅舊屋啊，其實有一種感覺咧，就行到去應該係長堤大馬路嗰度咁嘅感覺嘅。時間繼續往前推，咁以前咧一德路呢度咧就主要啊係服務嗰個13行嗰邊嘅。咁啊嗰邊啊好多船啊，好多外國客商嚟採購啦。咁你要供應得到嗰度做工嘅人啦、貨物啦、各種啦，咁你有人要運輸貨物，有人要行船咁嘅補充下啲貨物噶嘛，所以咧就會有白米行，以前都有賣白米嘅。你又話諗翻廣州好多路名，其實都係同貿易有關㗎。譬如話馬路巷啦，係以前係賣馬路嘅，不過係時間再早啲啦嚇。咁啊時間往後都譬如話有紙行路，咁啊又真係印紙嘅嚇，或者賣紙嘅地方啦。咁啊賣咗紙去邊咧？就賣過去而家嘅龍港所附近都有佢哋考試嘅地方嚟嘅，又或者應元路啊，應元又係考試嘅啦嘛，不過應元會再早啲啊嚇。咁然之後仲有譬如話米市路咁，其實都喺呢度附近㗎，佢唔會去到白雲區㗎嘛，係咪？米市路咁啊係生產白米嘅，咁啊呢度係賣米嘅，包括前邊咧仲有叫做賣麻行類似呢啲咁嘅地名，其實喺廣州係可以揾到好多，尤其喺越秀或荔灣呢個舊區域，咁你咧慢慢而家尤其好啊，有人工智能，你係可以慢慢揾得到，包括我先頭講嗰啲資料咧。我都知，以前都知，但係你話細緻到咩年代咧？人工智能就得㗎啦。人工智能話俾我哋聽啊，喺南漢嘅時候咧，即係好早趙佗嗰個年代啊，呢度咧其實係皇宮嘅所在地，哇！佢皇宮都好大下喎嚇。咁去到明清嘅時候咧，呢度咧就係河嘅南岸嚟㗎，係啦，係廣州護城河嘅南岸，就唔係我哋去中山八嗰個南岸喎，唔同嘅嗰個村嗰個叫南岸。咁咧後來咧就滿清咧就將呢度填咗佢，咁就冇晒啲河流啦。咁咧因為呢度啊喺明清嘅時候啊，咁啊有一德學社，咁啊所以咧就叫一德路啊，咁就係咁解嘅。係咧喺去到民國嘅時候啊，因為始終又近河啊，有河道嘅優勢啊。咁咧呢度咧最主要咧就賣鹹魚嘅，就叫鹹魚一條街。原來係咁。直至到改革開放之後，即係我出世之後咧，可以咁理解啦嚇。試下嚇，最初咁啊賣鹹魚，後來咧到80、90年代咧咁啊升級轉型啦。呢度咧就變咗賣嗰啲乾貨啊，即係譬如話鮑參翅肚嗰啲啦。咁啊當然最初就梗係冇咁靚嘅，冇咁好嘅貨嘅，慢慢生活好啦，咁啊梗係賣埋嗰啲。然之後你哋可以想象得到啊，農曆新年前唔係後，大時大節你先至會買嗰啲嘢咧，其實都喺一德路揾得到嘅。譬如話紅燈籠咧，而家人哋未開門啫嚇，呢度咧全部都係嘅，全部我同你講係全部揮春啊嗰啲都有嘅。咁有觀眾又話：喂，一年之中佢做到幾多個月生意啊？日日都喺度賣燈籠嘅咩？咁人哋開店新張咁都要買啲喜慶嘅嘢噶嘛，買啲對聯噶嘛，
係咪？咁啊嗱，大家亦都睇到呢條路啦，點解佢會彎嘅咧？講明咧，呢啲就唔係嗰種話近新呢幾年，好似珠江新城嗰啲黃埔大咁，全部20幾公里都係直嘅，就唔係嘅，係彎嘅。咁如果遊客嚟到呢度咧，最好梗係可以參觀下石室聖心大教堂啦。咁早排啊，我又查過啲資料啦。咁我一路咧都知道原來啊，石室教堂咧嗰啲石啊，點解要石室咧？因為全部都用石起啊嘛。咁啊啲石咧嚟自香港，後尾再揾資料，再深入去揾，原來嗰啲石咧主要嚟自香港邊度咧？就係新蒲崗啊！咁啊，仲有冇其他個嘅唔知啊？主要係嚟自新蒲崗嘅。香港將石頭運上嚟呢度啊，18幾年嗰陣啦嚇，運上嚟呢度，咁然之後咧就起咗石室聖心大教堂。最初法國人畫咗張圖紙就走咗啦，咁然之後咧就慢慢起，最尾梗係爛尾㗎啦。不過通常教堂咧都係要慢慢起，佢就唔可以話3年之內搞掂佢咧，就唔係咁嘅。然之後咧就揾咗廣東省啊，東省嘅工人咧起屋咧，而家就可能係粵西啦。當時水平最高嘅咧就係去到揭西啊，揭西嘅工人啊嚟埋尾啊。咁當時咧我做嘢嘅時候咧，有個實習生都係嚟自揭西㗎。咁我同佢講咧，佢都覺得好意外嚇，係咩？咪專程要過嚟睇下嘅。冇錯，呢度就係石室聖心大教堂，即係真係將整個大灣區嘅歷史咧濃縮埋一齊嘅。澳洲會有洋人嚟啦，咁洋人嚟到呢度咧就想喺度起個教堂，但係咧種種原因又可能爛咗尾喎。咁啊啲石材如果係喺廣州呢啲唔好揾最好嘅，原來喺香港係有好多靚石材專門運上嚟咧，又揾翻廣東省一啲工人去完成嘅喎。咁啊可以講咧，我認為石室聖心大教堂咧係遊覽整個廣東一個核心，或者講大灣區啦，一個精華嘅濃縮嚟嘅，集各地方嘅力量。咁另外仲有佢星期一係不作開放嘅，呢度咧就係佢嘅時間表啦。咁朝頭早9點鐘開放咯。係啊，大家如果要翻嚟遊覽嘅時候咧，就要計啱好時間，9點鐘。到夏天咧都唔會太吃力。嗱咁嘅，首先咧佢裏邊咧是不能夠裝冷氣機啊，淨係得幾把坐地線嘅啫。如果我冇記錯就咁，但係因為佢石頭建造嘅原因啊，所以其實會幾涼爽嘅裏邊，唔會話好悶熱嗰種感覺係冇嘅。你遊覽完石室之後咧，就梗係行下一德路咧。你有2個選項，一個選項咧就行翻先頭呢條巷仔，另外一個咧就行出去大馬路。大馬路咧同以前比咧，已經唔係以前咁多車㗎啦。咁係外邊咧就主要賣海味嘅。至於我自己咧就更喜歡行巷仔嘅，賣麻巷就喺前邊㗎啦。因為以前咧做得啲生意咧，一定係可能係大家族先至做得到嘅噃。咁咧裏邊又有啲舊屋睇下嘅，睇下而家仲剩得翻幾多啦。至於時至今日咧，就已經變咗好多賣椰青㗎啦，唔貴㗎，仲要6蚊一個，13蚊一個，有平有貴。呢度仲有咁樣嘅，我話呢個係後期翻新嘅啫，呢個唔係新起嘅，一個西餐廳咯。價錢係咁嘅，披薩都有48蚊，西多士28。冇錯啦，呢度就係賣麻街。我先頭講錯咗，係賣麻巷，係街，唔好意思嚇。通常咧，我哋辨認呢啲咧，都係睇佢有幾大㗎。咁街係會大啲嘅，咁大家知道啦。街咧通常以前啲人分都係可以行得到幾多車。咁講嗰陣講嘅車咧，就梗係唔係而家Benz 嗰啲啦，就係手推車或者拉嗰啲車仔嘅。前喺度做生意嘅人大笑啊！咁梗係自己行咧咁鬼易攞命咧，尤其做生意人。但係咁
官咧先可以坐轎嘅。其實咧，商人咧，大多數至少喺廣東啊、清朝咧，都係拉嗰啲車仔咁樣人力車咁樣冇頂棚嗰種嘅，最多就裝個細細地嘅啫，就冇得圍住封住嘅。你話啊，好彩啲啊，同阿官老爺去傾下啲商談國事時政或者傾下生意咁咧。阿官老爺攞到轎去接佢啦，咁都仲有分嘅，8人轎、4人轎，甚至再寒酸啲2人大轎都係有嘅。2人仲算唔算大轎咧？係啊，喺呢啲巷仔度咁樣行咯，你可以幻想一下自己係嗰個大少西關大少咧，咁喺呢度傾下生意同洋人傾下，咁係啊，有啲廣東人識多幾句英文咁可以傾生意，咁咪揾食咯，係咪先？然之後咧就傾完啦，咁翻過去西關大三元嗰邊飲茶咯。冇錯，大三元就喺呢度附近嘅紫薇街，好有詩意個名啊！以前嗰啲商人咧就坐轎拉車仔而家商人咧就係開電雞嘅。咁以前啲商人咧就去大三元飲茶。而家啲商人咧，如果喺一德路咧，都係最多咧買個包食下咁嘅啫，最緊要快啊嘛！以前咧要大家族權貴先做得到生意嘅，咁依家就唔同啦，有錢就得啦。嗰啲咧就叫里啱先嗰個最窄嘅車仔入唔到去，人行就得。真係萬萬都諗唔到喎！一條一德路咧係咁多變遷㗎。咁由最初皇帝嘅花園御花園到後來咧考試嘅地方啦。咁考完試嘅，再時間往後推啦，咁變咗出口貿易其中一個後勤基地啦。我就咁樣嚟形容啦，唔知啱唔啱啊？即係喺度。可能係倉庫啦，可能係補給一啲物資嘅地方啦，賣白米咁有啲商人可能佢好遠嚟到噶嘛，真係㗎，一口通商啊嘛。咁你中國唔係淨係賣香蕉俾人啊嘛，賣荔枝啊嘛，可能嗰啲瓷嘅絲綢都係經過呢度嘅。所以喺嗰個時候咧，其實廣州係非常之富有嘅，非常嘅。時至今日咧，都仲係做緊呢一門嘅生意。咁由最初嘅賣鹹魚啦，到賣乾果啦，我而家都仲係繼續賣乾果，同埋喺度賣鹿茸噶啦，又或者賣下都仲有賣鹹魚嘅，我知道。咁但係好處咧就係而家多咗地鐵站，同埋呢班哥記仲喺度招攬緊生意好多人嚟到攞貨咧，又或者佢晏咗翻工啲打工仔咁佢話快啲上車啦！咁呢情景大家幾耐未見過？以前廣州好多嘅，可能有人問我：喂，唔合法嘅喎，點解俾佢出現啊？最緊要咧幫到呢邊做生意就得㗎啦。廣州人咧啲思維冇咁死板嘅，最緊要做生意。正所謂笑貧不笑娼，大晒㗎嘛。咁再嚟咧，除咗先頭我所講嗰啲賣海味乾貨以外咧，其實仲有一個咧就係賣玩具對面就全部都係賣玩具嘅。咁賣玩具係會後期少少，去到差唔多2000年之後㗎。咁我真係唔識啊。其實上邊咧有好多模型鋪㗎。我一次都冇上過去，因為我根本我都唔知，我冇辦法解釋得到俾大家聽，咁解嘅啫。咁然之後鏡頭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咧，就係長堤邊，即是你可以去得到睇大鐘樓各種嘅。粵海關嗰啲咧，鏡頭呢個方向行過去咧就海珠路，咁呢度應該係屬於海珠南吧，咁一路可以去到海珠北嘅，海珠北就去到已經係差唔多翻到去六榕寺即係上一集咧結束嗰度附近咯。我去長堤邊行下，喺前邊往右轉可以去得到人民路，人民路咧就好近上下九噶啦。如果要喺呢度上下九咧，其實可以坐翻地鐵站先頭一德路地鐵站行，我唔建議。咁咧，你一德路地鐵站
坐到去黃沙係最好嘅。黃沙咁如果你話識路嘅咧，就坐到文化公園就唔會行錯路，但係咧就會條路遠啲。咁大家睇緊呢集影片嘅時候咧，我俾一個建議大家，如果大家係有時間嘅翻嚟，因為呢集影片播放我估計咧應該係星期六或星期日㗎。咁最好你星期六睇到咧，如果到時係冇打颱風啊嚇，冇打颱風嘅話，翻嚟廣州，因為咧喺上下九咧又有美食街啦，到時咧你仲可能會撞到我啲。如果唔打颱風嘅話，嗱就係呢一個啦，10號到22號上下九廣場葡國美食節，勁啊！嗱又有巴西㗎啦，而且仲要咁喎，我就知道咧，阿大哨朗拿度咧其實就嚟咗廣州嘅。咁你話係邊日有冇機會？佢唔會長期坐住喺度啊！大哨等你嚟咧，我就等你企喺度坐一個星期，冇可能嘅。而家唔知道佢邊日會到，但係應該會到咁咯。但係今次咧就會熱啲咯。上次我哋農曆新年之後好似係去過一次，哇都已經感覺非常之炎熱。但係咧係就算你唔食，我認為都要去睇下嘅。分分鐘仲可能撞到大哨啲，撞唔到或者撞到我咧。大家應該知邊個大哨我啦？有2位觀眾啱過馬路撞到，冇多寒暄啊，因為過緊馬路唔好搞咁多嘢啦嚇。咦，今日咪11號咯，其實已經開始咗㗎啦。都係有遊客嚟㗎，咁佢嚟得時間早咗啲咯，我覺得。又或者咧，佢哋咧去長堤邊行過唔出奇嘅。咁其實仲有嗱，海珠南路呢度都係有好多海味乾貨賣㗎。咁因為唔同老婆嚟，我就不多講啦，我都唔係好懂嘅啫嚇，食咗落口都唔知係咩嚟嘅，靚唔靚我都唔識嘅，就係咁咯。我哋去長堤邊繼續往前行。我哋去到香港中上環有好多乾貨海味鋪嘅，咁通常呢啲海味鋪咧有一樣嘢係一定會揾得到嘅，就係貓咪。如果你中意玩貓咪咧，其實咧無論喺香港或者廣州都係嚟乾貨鋪嘅最多。舊區啊，多老鼠啊，嗱呢度有一個貓店長啊。咁香港我哋睇過貓店長咧，又嚟廣州睇下貓店長，好醒目嘅。又有2隻啦。喺度食緊早餐，喺度 gathering 啊！以前咧，我阿叔都係喺度有開鋪咁而家退休啦。嗱，又見到一隻啦，咁佢都好似養咗2隻貓㗎，好錫嗰2隻貓嘅。咁同埋咧，嗰個時候咧，我老婆係好中意出嚟話，哎呀一德路去啊咁樣，即係阿叔嘅鋪頭其實就係玩貓嘅。一德路係咪好多貓店長先？呢度只不過係一德路商圈嘅其中一小部分啦，對面又有一隻啦，我見到白色嘅。呢度啲商家咧係唔係好介意你同啲貓咪同佢啲貓咪玩嘅？咁除非你好離譜咁樣阻住人哋做生意，咁邊個都唔中意㗎啦，唔介意嘅。咁佢仲會同你分享貓咪嘅生活啦，貓咪叫咩名啦，各種幾多歲啊，男仔女仔嗰啲咯。講明咧，呢啲鋪頭老闆都係愛貓之人嚟嘅。梗係啦，幫佢看住啲鋪頭，唔好俾嗰啲蛇蟲鼠蟻入到嚟喎。梗係愛貓之人啦。搞笑咧就係有啲商家，佢一定會有個秤喺門口㗎。咁咧隻貓咧就會走上去個秤嗰度。咁其實個秤唔開嘅。咁啲商家咧就會講笑啦，隻貓又稱自己啊！地理位置咧，鏡頭正前方行過有個巴士啱好經過嗰個位置咧，大概就係大三元附近啦。咁佢係8點鐘先至開門迎客㗎。我覺得如果你想食翻啲老味道嘅，即係你唔想坐得咁辛苦，成頭汗嘅咧，大三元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咁將鏡頭擰過嚟呢邊咧，如果一路往前行，你又可以去得到黃沙。咁即係白天鵝賓館啦。不過當然行係需要好遠，強烈建議大家坐1個地鐵站去到文化公園咁就得㗎啦。繼續往前行就係海皮邊，我哋會叫翻海皮嘅。咁其實呢個唔係海嚟㗎，眾所周知其實係江嘅。咁我以前又講翻以前即係以前滿清嘅日後通商嘅時候咧，呢個江係好闊㗎。
咁啱先都同大家講過啦，佢會不停填啊，將個缸填咗佢，咁然之後咧就越嚟越窄。其實以前咧我而家企緊啲地方咧，其實都係缸嚟嘅，珠江嚟㗎，咁啊闊，所以咪就叫海咯。咧係淡水嚟嘅，不過咧都填咗好耐啊！大家睇下上面啲樹就知道啦。咁喺呢度附近咧有好多金融機構㗎噃，係啊，有少少似中環啊嚇，都黐翻埋一齊嘅。有幾間銀行嘅總行喺呢度啦，有人民銀行都會喺呢度啦，幾好啊！唔會乜鬼都搬晒珠江新城，冇晒嗰種感覺，冇晒以前舊嗰啲味道，留翻喺度啱啊！如果冇記錯，工商銀行總行即係廣州啊嚇，都係喺呢度嘅。包括以前民國嘅時候咧，第一間當時係叫央行啊，都係喺呢度嘅，叫沿江西路啦。咁啊，大家睇翻牌路牌咧，你就可以知道你可以去到邊度比較近咯。譬如話文化公園啦、人民南路啦。人民南路咧就係之前成日講話英女王嚟到廣州咧做咗兩件事，而家都仲記得嘅。一個咧就係種咗棵樹，第二個咧就係人民南路睇嗰啲英式嘅建築物。咁啊，仲有海珠廣場啦，繼續往呢個方向過去。個位置咧仲可以望到芳村同埋威水嗰度，嗰個就係白鵝潭藝術中心啊。咁咧，至於白天鵝賓館咧，其實就遮住咗嘅，俾呢幾棵樹呢個位置。咁啊，白天鵝就喺河北呢邊嘅。咁我往呢個方向行過去，擰轉頭往呢個方向行過去咧，就係前邊大家見唔見到有條橋啊？彩虹色嘅嗰度叫解放橋。上次咧同大家上去話睇得到星環廣場啊，海珠廣場嗰個新鴻基嘅商場咧，其實就喺嗰度噶啦。係啊，越秀區其中一間比較貴價餐廳，嗰度都有嘅，勁嘅，應該叫和苑吧。朝頭早飲茶唔算太貴嘅，望到個景色好靚。仲有呢個巴士，不過而家咧都少咗人坐，但係佢仲未 cut 呢條線，叫旅遊線路啊。咁佢咧就唔係行得好快嘅，但係咧就去到好多地方嘅。大家睇下個嚟得到呢度咧，講明啦，好多遊客會嚟呢度，冇搞錯啦。人行都喺嗰度，大概等於香港嘅咩咧？可能金管局咁上下啦，但係又有少少唔同，因為金管局係有做埋投資噶嘛，人行就唔會有呢個屬性嘅。呢個就係面前啊，旅遊2號線、旅遊公交2線嚟，佢去得到邊咧？文德南路天字碼頭係咪？天字碼頭喺呢度，天字碼頭、大沙頭遊船碼頭。哇！啱啱睇新聞咧，阿叻哥同阿大哨咧就喺呢度有 function 嘅，不過已經過咗啦。咁啊，仲有中大北門啦、赤崗塔啦，呢邊仲可以去到陳家祠添，2蚊嘅。咁如果你時間係極為充裕，我講極為充裕啊！你對呢啲路名咧，有啲又好熟悉，有啲係我講過嘅，有啲可能你以前同你啲叔伯兄弟嚟廣州睇過嘅咧。呢個咧坐呢個巴士，你最起碼行到中大北門啦，係咪？我而家就決定往文化公園嗰個方向行過去。喺樹底下邊行咧，就唔會覺得太熱嘅啦。其實講嗰啲橋啊，廣州啊，大多數咧都係講跨江嘅大橋。面前呢個珠江，跨過呢個珠江嘅大橋。以前最初就係輪渡啦，咁啊輪渡最初咧就係用石屎船嘅，咁啊開得慢啦，咁啊用嘅燃料咧就係會用柴油啊，咁都威水㗎啦。咁你話再早之前係人力添啦嚇。然之後時間往後轉咧，咁啊建咗國之後咧，就開始用啲鐵船。而家咧就碳纖維。係咪應該叫碳纖咧？我唔知有冇講錯啊嚇！嘅船，咁啊遲啲咧，而家仲未審批到，可能明年啦就開始會用電嘅船，就喺前邊咧黃沙碼頭啊，芳村碼頭有充電站嘅，淨係貨船嘅。呢度就有個工商銀行咯，好大嘅個工行，
呢度好似唔知叫一支巷定二支巷，呢面就係河南啦，咁望住河南，望住個江，而且通常咧，曾經有一段時間啊，嗰啲廣州的有錢人咧，佢又唔想住到咁遠喎，佢又想即係住翻一河兩岸，咁點辦咧？就通常喺河南買嘅，通常呢幾間都係唔平嘅，一路去到前邊益海灣都係嘅，大概都係呢幾間啦。益海灣好似係呢度啦，慢慢擴張啦，咁可能河邊芳村啦最貴啦，江邊嘅。而家廣州嗰啲重工業咧已經全部搬走晒，唔會有啲佢飆煙嗰啲廠啊，包括車又用純電啊。其實空氣比以前咧係真係好咗好多，甚至乎咧以前咧你喺條街度行，好似啲天氣我之前都講過，你係會好熱嘅，成身汗，你一企喺度咧就已經係好熱好熱好頂唔順，而且嗰啲空氣係好混濁嘅。而家都夜，而家唔容易，幾時會唔熱啦？但係啲空氣咧係冇咁混濁嘅，甚至乎有架有車經過咧，你都係會知道，你會聽到啲發動機聲啦，你會可能聞到嗰啲電油啊排氣嗰啲味嘅，就好多都係電車，咁你又可以方便地坐地鐵啦。廣州咧for遊客㗎嚇，尤其係香港嘅觀眾，同香港有少少唔同。香港咧係每個地方分開咗嘅，譬如好似我哋之前去到荃灣咁，你就算最近過到去葵涌咁樣，你行可能都幾麻煩嘅，係咪？難啲啊，可能有香港觀眾識啦，我唔識啊，都幾麻煩嘅。但係坐港鐵一陣就到，佢係會分散每個地方。深圳都係咁嘅，但係廣州就唔同啦。廣州咧係將所有嘢全部集中埋一齊，就喺呢條珠江河邊。而家就一路去到黃沙，再往後都仲有啦嚇。以前咧大概咧其實就嚟到呢一度，前邊有個醫院。咁咧，再往後咧已經係好荒涼㗎啦。至於往東嘅咧，其實去到大沙頭，再往後邊咧已經係好荒涼㗎啦。廣州咧就集中晒一齊嘅，咁然之後一路連上去北京路，咁而家一路往北咧就可能會去得到東風路啊，或者天河啊嗰啲咁樣咯。咁廣州咧係一個相對比較適合核心呢個地點啦，淨係用隻腳行嚟遊覽嘅城市嚟嘅。行下啲榕樹底咁幾舒服㗎。呢度元江西路，先頭我所講話，廣州咧有啲地方咧係好似去到紐約啊。其實事情係咁，其實就係面前呢一度嘅。因為點解會咁咧？其實佢係啲建築物係同時期落成嘅，又或者後個樓有少少啦。好似面前嗰個愛群大酒店咁，其實咧佢係由台山人啊翻到嚟，喺美國嘅台山人啦翻到嚟呢度修建嘅。當時咧曾經咧都係中國最高嘅商業樓嚟嘅，而且呢個位置幾靚，似唔似有啲美式嘅風格咧？因為紐約嗰啲舊屋咧，好舊嗰啲咧。隔離就應該係叫孫逸仙紀念醫院啦。呢度啲醫學水平都好高。各位觀眾翻到嚟廣州遊玩，我強烈建議大家嚟愛群大廈睇下。咁上邊都有嘢食嘅，愛群大酒店啊嚇。不過我哋呢鋪叫愛群大廈嘅。點解附近有咁多呢啲咁有異國風情嘅大廈咧？我認為係因為前邊嘅沙面島，其實再行前少少就已經係㗎啦。咁沙面島上邊咧，亦都會有好多英國啦，又或者法國風格嘅建築物嘅。至今日全部變晒呢啲高樓大廈啦。呢邊唔係沙面島啊，行前少少先至係。再前啲嘅，由對面我相信有好多離開咗廣州嘅觀眾都好熟悉，我唔過去今日，因為天氣實在太熱啦。譬如話仁濟路啦，或者廣州電影院啊，就係前邊呢度啦。咁以前咧大同酒家啊，都係喺呢度㗎。咁喺二戰嘅時候咧，其實都俾日本人佔領過㗎嚇。後來又二戰之後啦，咁解放咗廣州，咁梗係歸翻國有啦嚇。後來多次易手之後咧，最尾咧就係冇咗嘅，係啦。咁就喺呢個位置，還好啦。而家有資本介入就重新又建翻咯。起碼我哋可以食到大同酒家嗰個蛋撻，真係好好食。
大家有機會翻到大同酒家去試下。不過呢度已經冇咗啦，嗱該會咯，淨係得個白蟻防治所仲喺度咯。咁啊大西蠔都喺度嘅，但係肯定冇大同夠啦。同埋啊雙味大同該會咯，即係湖南風味嘅該會咯。咁啊呢度就係長堤邊啦，啊好曬，但係一樣有人跑步，好健康。好威水啊！大同酒家食飯，因為咧啲樹又冇咁高啦當時。咁你咧坐喺上邊食飯咧，可以望住外邊個珠江嘅。咁先頭咪講過同個老婆結婚嗰陣咧，啱結婚嗰陣咧，佢好中意游得路嘅。咁啊阿叔當時仲未退休嘅。咁啊食飯喎，有親戚喺香港翻嚟喎，阿姑媽嗰啲咁啊，大同酒家啦，近近地又做翻啦，咁就係嚟呢度嘅。咁啊，然之後咧就個女都好似未出世嘅，咁啊同個老婆兩個，咁啊同阿叔食飯啦，玩完阿叔嗰兩隻貓之後，咁啊過嚟大同酒家食飯，我望住個江邊，還好啊！大同酒家未執之前，我都嚟過。前邊睇唔睇到呢個？其實就係大鐘樓啦。即係粵海關嗰個位置，咁仲有南方大廈，其實都喺呢度嘅。物是人非，而家呢邊淡咗好多啦，冇以前咁旺嘅。以前呢度係好旺嘅。原因咧，我認為係呢一棟樓啊，呢棟樓應該叫東亞大酒店，都仲用緊㗎，但係因為佢咧係文物嚟㗎，就唔喐得唔改得咁啊，所以冇咁旺啦呢度。同埋仲有呢度係有酒店啊！之前咧有觀眾咧翻到嚟廣州，佢問我，佢話翻嚟廣州住東亞好唔好？我話你千祈唔好考慮，好殘好舊嘅。係啊，你諗下民國嗰陣嘅屋嚟到依家，又唔可以改造喎。最後就講埋呢一個啦，呢一個咧就係剛才講話阿英女王翻到嚟廣州都要行嘅地方，唔好用翻到嚟啊，係嚟到廣州都要行嘅地方。咁嗱，我估㗎咋嚇，因為咧以前咧沙面島就係英國人有好多生活嘅軌跡啦嚇，我只能咁講啦。咁啊呢度咧其實都係嘅，有好多屋咧都係以當時嘅風格嚟修建嘅。咁啊，所以英女王上嚟呢度睇下都唔出奇嘅。咁啊，而且咧，即使到而家啊，都係好多新人結婚啊嚟取景嘅地嚟嘅。咁啊，就企喺呢個位置，因為有景深有滅點，幾好睇啊！影得影完啦，咪就過埋去大教堂，石室大教堂，咁咪好靚咯。咁如果有精力嘅，再過埋去沙面島，咁啊異國風情嘅，猶如出咗國一樣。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先，實在太曬，我要翻去，下集見啦，拜拜啦。近期都係咁樣，因為打颱風唔敢再外遊啊，即係我係有地方諗住想去嘅，但係打風都係 hold 住先啦嚇，下集見，拜拜。